咁夜我出嚟，咩事啊？乜你咁勾㗎？仲扮劉德華？扮劉德華係好勾，但係劉德華本身係唔會勾嘅。我唔要呢個啊，俾個第二個啊！好，你好彩，我還得很多。再 action。做乜咁耐都唔講對白啊？我梁朝偉係企好耐都唔講對白嘅喎。咁你扮甄子丹啦。咁夜約我嚟係咩事？詠春、葉問。咁梁朝偉又點扮葉問呢？佢自己都未諗到喎。咁你諗下啦。咁你俾支煙我。繼續 action。詠春、葉問。